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 我今日準備教大家廣東話，你哋準備好學習未啊？一齊嚟啦！今日我會教大家交通工具嘅廣東話。你睇下呢一架係咩嚟？呢一架係小巴。喺香港有兩種唔同顏色嘅小巴，有呢一隻綠色車頂嘅綠色小巴，又或者有啲人會叫做綠 van。呢一隻紅色車頂嘅，我哋叫佢做紅色小巴，有啲人會叫做紅 van。綠色小巴係專利小巴，佢有固定嘅路線同埋車站，而紅色嘅小巴佢都有固定嘅點對點嘅路線，但係佢嘅路線可以因為交通而改變。一般嚟講，小巴都有16個座位，而家越嚟越多小巴可以坐更加多人，有19個座位。通常係16個座位，而家越嚟越多小巴係可以坐到19個人。搭小巴嗰陣，一上車就要俾錢。搭綠色小巴，你可以俾散紙，又或者嘟八達通。但要記住，搭綠色小巴係冇得找錢嘅。如果個車費係2蚊，你俾張10蚊，司機係唔會找俾你嘅。而搭紅色小巴好多時都淨係收現金，有時佢都會收八達通。不過每一條路線都唔同㗎，有時你可以俾八達通，或者俾現金，但有時佢淨係收現金。有陣時係上車嗰陣就俾錢，有陣時係落車先至俾錢。每一條路線都唔一樣。不過紅色小巴嘅司機係會找錢俾你嘅。如果個車費係10蚊，你俾張20蚊，司機就會找返10蚊俾你。但係我點知道幾時應該俾錢呢？你可以問司機，又或者睇下其他人係幾時俾錢㗎。小巴同巴士好唔同，小巴係冇電子報站牌話俾你知而家係咩站，所以你最好用電話睇住個地圖，知道幾時要落車。而到站嗰陣，一般嚟講，你都要嗌有落啊，唔該。而司機係會舉一舉隻手，話俾你知佢聽到啦。如果佢冇舉手，可能你就要再嗌多一次有落啊，唔該。而家有一啲小巴，佢係有鐘俾你撳，可以話俾個司機知你要落車，嘟，然後司機可能都會舉手，等你知道佢聽到啦。我覺得搭小巴係好難嘅一件事。如果你唔係成日都搭嗰架小巴，如果你係第一次搭嗰架小巴，你可能唔知道點樣嗌有落，唔知道喺邊一個站
落車。小巴嘅車站好多時都會用一啲地標做站名，可能係用學校，可能係用公園，可能用一條街嘅名，但有時會好簡單就話轉彎有落啊，唔該，又或者話下個燈位有落啊，唔該。真係好難去知道嗰個站其實係叫咩名㗎。我自己唔算好鍾意搭小巴，因為小巴冇一個 app 話俾我知幾時佢會到站，我要喺個站度等，唔知道佢幾時先到站。第二，我如果去一個新嘅地方要搭小巴，我未必知道點樣嗌有落，可能就會坐過咗站，落唔到車啊！但係小巴通常都會比較快，而巴士就會慢啲，因為佢可能好多站要兜。咁你呢？你有冇搭過小巴啊？你鍾唔鍾意？唔鍾意搭小巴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